Hello，我係 Sharon。除咗咧，我係一個哈達嘅瑜伽老師之外咧，我亦都係Kundalini Yoga 嘅瑜伽老師嚟嘅。咁今日咧，我想分享一套 Kundalini Yoga 入邊嘅調息法呼吸。咁呢一個調息法系列入邊咧，係有幾個動作嘅。咁喺開始之前咧，我想介紹翻呢一個呼吸法係哈塔入邊冇嘅，咁叫做火呼吸。咁火呼吸咧同Kapalabhati 咧有少少相似，但係咧亦都係有分別嘅。咁我示範一次，平時咧 Kapalabhati 點做，同火呼吸點做嚇。將隻手咧放喺個肚皮上邊。咁平時咧我哋做 Hatha 嘅動作嗰個Kapalabhati 咧個動作係咁樣嘅。咁你聽到咧聲音好清脆，同埋咧你會感覺到咧個肚皮係彈動，好大力咁彈動入去。咁而火呼吸咧個分別就係由你吸氣嗰下到你完結呼氣嗰下咧，我哋咧都係維持一個呼吸。咁中間咧幾長咧就視乎翻你練習嗰個進度會係點樣啦。咁我示範一次啦喎。咁樣咧為之一個呼吸嚟嘅，咁中間咧就你會見到咧，同頭先咧 Kapalabhati 嘅分別咧，同火呼吸嘅分別咧，有好明顯嘅分別，就係我哋個喉嚨咧冇咁用力啦，或者咧係我哋個肚皮冇咁用力嘅，咁但係咧係亦都做咗一個好似將我哋 Kundalini 嗰個火咧係慢慢去燃燒嗰種嘅作用嘅。咁你可以試下。咁如果你做呢個火呼吸嘅時候咧，如果你今日或者係做練習嘅時候咧，你係經期嘅第一二日咧，我就建議你唔好做呢個火呼吸，用一個長深長呼吸咧去代替。又或者你等你嗰個經期完咗之後咧，先至開始練習呢一個調息法嘅系列嘅。咁如果你係懷孕嘅婦女嘅話咧，我就建議你哋暫時唔好做呢個火呼吸住嘅。好啦，咁喺 Kundalini Yoga 咧開始嘅時候咧，我哋會做一個 tune in。咁我哋平時咧做Hatha 瑜伽練習咧，我哋會唱 Om。咁但係咧，如果喺 Kundalini 入邊咧，我哋會唱 Om Namo Gurudev Namo 唱3次嘅。咁唱完之後咧，我哋會做一個保護咒。就係Agude Name Juga-Gude Name Sa-Gude Name Sri Gurudev Name 都係唱3次㗎。OK， 咁我哋一齊開始去練習啦喎。將雙手咧合十喺心口，兩隻手掌咧有力推住，放鬆個膊頭，慢慢拉直個背脊，合埋眼睛，做2下深呼吸嘅練習，慢慢吸氣。慢慢去呼氣，再吸氣，再呼。好，我哋開始 tune in 啦喎，吸氣。Om Namo Gurudev Namo Om Namo Gurudev Namo Om Namo Gurudev Namo Agude Name Juga-Gude Name Sa-Gude Name Sri Gurudev Name Agude Name Juga-Gude Name Sa-Gude Name Sri Gurudev Name
阿古德那咩，朱嘎古德那咩，沙古德那咩，斯里古德維那咩，吸一啖氣，閉氣收回音。好，慢慢咧呼氣放鬆。咁我哋咧呢個調息法嘅系列咧，大部分咧時間咧，我哋都係翹腳坐嘅。咁你可以咧選擇咧兩隻腳交叉咁樣喺前邊咧，膝頭哥咧盡量指向地下。如果咧你個膝頭哥咧你當你翹腳嘅時候咧，發覺佢係過高嘅話咧，我建議咧你就攝一個枕頭或者係一個 cushion 喺你嘅 pat pat 嘅下邊。咁盡量咧俾個膝頭哥咧係指向地下，先至去開始做。咁咧，我哋每一個動作咧，大概咧係2分鐘至到3分鐘嘅，咁所以咧係會持續不斷咁去做，直至到咧我會叫停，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再做另一個動作嘅。咁你只要咧跟住我嗰個時間去做就得噶啦。咁我有時都會望一望個電話，因為我要計時，係啦。咁我哋第一個動作咧係將兩隻手打開，手掌心咧就向住天花板。咁記住啲手指咧就全部都係合埋嘅。做緊嘅時候咧，兩邊嘅膊頭咧係放鬆，但係兩隻手係向左向右去延伸。陣間咧，我哋會做火呼吸啊，頭先介紹過嗰個。咁做嘅時候咧，你只要合埋對眼，眼睛咧你望向鼻尖，或者咧眼睛係望向眉心中間，keep 住去做火呼吸，個動作保持維持不變。直至到咧，我叫你停嘅時候咧，吸一啖氣，咁你就將你哋兩隻手嘅手掌咧撐開向外，手指咧就指向天花板。完結嘅時候咧，隻手放翻喺個膝頭哥上面就得噶啦。OK， 咁我哋開始咯。兩隻手打開，手心向天花板，合埋眼睛，開始火呼吸。吸，手掌推向外下，閉氣收回音。想像個 energy 咧由你嘅底輪一路向住頭頂嘅方向向上升。好，呼氣放鬆啊！將你嘅手放喺膝頭哥上邊，繼續咧合埋眼睛去感受下剛才咧第一個動作嘅感覺。你身體氣嘅流動啦，你嘅呼吸，或者咧係身體肌肉嘅狀態。
好，第二個動作咧，我哋將咧兩隻手咧，手指公就掂住咧我哋第四隻手指無名指，兩隻手都係。咁然之後咧，兩隻手打開喺你個膊頭側邊嚇90度角。咁個動作咧就 hold 住喺度噶啦。咁陣間咧個呼吸法係點咧？就係4啖吸氣，即係吸吸吸吸吸吸滿晒之後，呼4段吸吸吸吸吸吸，呼。OK， 咁係用鼻吸鼻呼，分4段。平時一啖氣咁大啖嘅，我哋將呢一啖氣咧就拆分開4段，咁去吸入，吸到滿啦，就分翻4段咁呼翻出嚟。咁做嘅時候咧，都係合埋眼睛，眯埋眼，望住眉心中間或者鼻尖都 OK。咁我哋就開始咯喎。手指公掂住無名指，手指向上，膊頭咁高，膊頭放鬆，合埋眼睛，專注喺眉心中間。開始4段吸氣，4段呼氣。吸一啖氣，合掌下，手指向天花板，閉氣收回音。好，呼氣下，雙手咧合十翻去心口，放鬆兩隻手。又感受下咧，我哋第二個動作帶俾我哋嘅感覺。好，第三個動作咧就係陣間啦，我哋兩隻手就扣住，吸氣咧，兩隻手指向天花板，呼氣嘅時候翻去心口，吸，呼，吸，呼 ，OK， 我哋咧開始啦喎。
咧放鬆兩隻手。第二部分咧係兩隻手咧個手掌推向外，吸氣咧嘅兩隻手嘅手背掂住手背喺你嘅頭頂上邊，呼氣咧將兩隻手掌有力推向左右兩邊，吸呼吸呼。OK， 我哋開始。吸氣，閉氣啊，收回音。吐呼氣放鬆，兩隻手咧放返喺膝頭哥上面啦，繼續合埋眼睛。係啦，如果你覺得咧隻腳有啲痹啦，咁你可以喐下佢，揈下佢喺前邊，等啲血咧流通返，或者拍打佢。好，跟住咧第四個動作啦。咁陣間咧兩隻手咧就係食指掂住咧手指公，食指掂住手指公，兩隻手都係嘅，一樣咧放喺你個膊頭側邊。咁今次咧個喐身體要喐啦，吸氣咧個身體轉向左邊，你嘅左手邊；呼氣咧就轉向你嘅右手邊。OK， 咁做嘅時候咧，記得咧唔好淨係隻手揈，係你嘅身體要喐，係啦。咁所以做嘅時候咧，係個身體帶動隻手去喐，吸呼吸呼咁樣去喐嘅。OK， 好，我哋開始。
吸，閉氣克，收回音。好，呼氣放鬆下，兩隻手放返喺膝頭哥上面。好，跟住第5個動作啦。咁陣間咧，將後邊嗰4隻手指咧就放喺膊頭嘅前邊啦，手指公咧就放喺膊頭嘅後邊。咁兩隻手咧都係咁樣打開，膊頭咁高嘅。吸氣嘅時候咧，身體側過去你嘅左手邊；呼氣咧，側過去右手邊。亦都係一樣啦，係用你嘅身體去帶動個手去喐，就千祈唔好淨係喐隻手，個身體冇喐過。OK， 我哋開始。吸氣係左，呼氣係右。做緊嘅時候咧，嘅眼睛合埋嘅時候咧，去感覺下咧嘅身體脊骨嘅左右兩側，盡量放鬆脊骨左右兩側，去配合呼吸。好，吸氣返去中間，呼氣放鬆下，手放返去膝頭哥，感受一下剛才嘅動作。好啦，跟住嗰個咧就係交替鼻孔呼吸法。咁咧同 Hatha 差不多，不過咧個動作有少少唔一樣。我咧仲要用右手嚟示範。咁我因為咧我同你係即係相對嘅，咁我就同你相反嘅方向。咁做嘅時候咧，你試下用耳仔去聽。咁我哋用右手咧，手指公咧係撳喺你嘅右邊嘅鼻翼呢個位置，而無名指咧就係撳喺左邊鼻翼呢一個位置。咁做嘅時候咧，輕輕撳住個鼻翼就得噶啦，唔需要好大力咁樣撳住個鼻噶。咁當做嘅時候咧，其餘嗰兩隻手指咧，食指同埋中指咧係放喺個鼻嗰個第3眼嘅位置。咁咧另外兩隻手咧就係左右兩邊交替嘅。OK， 咁我示範一次，你望完之後咧先至合埋眼一齊做。手指公咧撳喺右邊嘅鼻孔，左邊嘅鼻孔咧吸氣，然之後用你嘅無名指咧封住左邊嘅鼻孔，右邊呼，右邊嘅鼻孔再吸，封返住左邊嘅鼻孔呼，左邊嘅鼻孔再吸，無名指封返住右邊嘅鼻孔呼，右邊嘅鼻孔再吸，拇指封返住左邊嘅鼻孔呼，
左邊嘅鼻孔再吸，封翻住右邊嘅鼻孔呼。咁如此類推咁樣繼續去做，我哋咧會開始做2分鐘嘅時間。好啦，右邊嘅拇指封住右邊嘅鼻孔，左邊嘅鼻孔吸氣先，合埋眼睛啊，無名指封住右邊呼，右邊鼻孔吸，左呼，左邊鼻孔吸，右邊鼻孔呼，右吸，左呼，左吸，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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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呼，最後右吸，左呼。慢慢咧鬆開手，手放喺膝頭哥。好，跟住第7個呼吸法咧，就係口吸鼻呼嘅。口吸嘅時候咧，我哋條脷咧係伸出嚟，然之後去吸氣，跟住合埋個口，用個鼻呼。再做多一次啊！我哋伸條脷出嚟，用口吸，合埋個口，鼻呼。重複咁做，我哋開始啊！合埋眼睛，專注喺眉心中間，口吸，鼻呼 ，keep 住做。
最後一下，自然呼吸。好，陣間個動作咧就係雙手咧就合埋，咁但係唔係成個手掌合埋喎，淨係啲手指咧係貼住嘅啫。咁咧中間嗰3隻手指咧就合埋，手指公同埋尾指咧係同呢3隻手指係分開㗎。咁中間個手掌咧係離開嘅，冇掂住嘅，全部離開，淨係手指掂住。好啦，然之後咧隻眼睛咧係望向我哋嘅透過我哋嘅前邊咧，你要見到嘅一個三角形嘅窿窿咧，就會望到咧尾指嘅方向。咁陣間咧就係用鼻吸氣，用個口呼氣。透過口呼氣咧，就想像呢個氣咧就由呢個窿窿一路穿到落去個尾指個位置。重複咁樣做，我哋開始。用個鼻吸，用個口呼，鼻吸，口呼，眼睛一直係望向個尾指嘅。我哋做埋最後一下，好，將雙手放返喺膝頭哥，純粹用心去感受你身體呢一刻嘅狀態，同對比返我哋未開始之前呼吸嘅狀況。好啦，呢個調息法系列咧，我哋就完成啦。咁我哋咧每一次咧 Kundalini Yoga 嘅完結咧，我哋都會咧係唱3次嘅瑟林，咁將雙手咧合十喺心口，我哋會唱3次嘅瑟林去完成今日嘅課堂。吸一啖氣，
咁希望咧呢個調息法嘅分享咧係可以令到你如果你覺得今日嘅精神麻麻地啊，個狀態麻麻地，咁呢一個調息法咧係幫助你咧係增加多啲 energy， 同埋咧你會感覺到咧啲氣嘅帶動係會比較好啲，個人嘅狀態都會好啲。雖然個時間咧真係唔係好多10零分鐘、20分鐘到嘅時間，但係咧都係一個好嘅 tune up 每一朝早咧都去做一下，咁就會非常之好啦。咁如果你有任何嘅問題，可以喺下邊嘅留言嗰度comment 話翻俾我聽，你有啲咩感覺，又或者你有啲乜嘢問題想問係關於 Kundalini Yoga 嘅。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